爺爺，呢間皇都戲院咁舊，又執咗笠咁耐，你帶我嚟做咩啊？你唔係話好想知道爺爺嫲嫲嘅事嘅？呢度就係我哋年青嘅時候時時嚟個地方啊！嗱，有皇都戲院，隔離有天寶酒樓，再隔離有北角堡桌球室，對面仲有間細細地嘅快餐店，嗰啲粟米肉粒飯同炸雞髀好正㗎！你哋喺戲院識㗎？哦，唔係，我哋喺前面轉彎識嘅。轉彎？係啊，跟我嚟啦！嗱，就係呢度啦，電氣道304號7樓。係咩地方啊？遠東劇藝團係我哋人生之中最重要、最美好嘅回憶。請問阿東喺度嗎？阿東喺度嗎？有咩幫到你啊？哦，我俾個電話嚟嘅，我哋想租服裝㗎。租服裝啊？嚇！租服裝，阿東落咗街喎。你記唔記得佢一陣啊？哎呀，我趕時間啊！咁啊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你係咪知有劇社院啊？我就係頭先聽電話嗰個東啊。係啊，我係阿遠啊。請問我件衫有未啊？哦，有啦有啦，中山裝嘛。頭先我就係拎件衫出去配翻粒紐，你好唔好等我一陣，等我釘翻好粒紐先俾你啊？好啊。咦？你度又唔係叫租風舞嘅咩？點解有服裝租嘅？哦，我哋呢度有戲劇組、舞蹈組、太極組、民歌班、補習班，仲有好多興趣班添。土風舞咪就我哋興趣班嚟咯。補習班都有啊？係啊，每年會考前啊，我哋呢度成績好嘅團員就會幫要考試嘅同學免費補習㗎啦。咦，你哋演咩戲啊？有冇興趣一齊過嚟玩啊？好啊！我哋遠東劇組啊最開心，每個星期都會搞下氣氛，排下戲，玩下遊戲，每次演出都好認真。翻譯劇我哋 No.1，經典劇我哋好齊心，服裝道具佈景組全部一手一腳不求人不求人。權師兄，呢位係我嚟介紹，佢係我哋太極組嘅師兄阿權啊。啊，權星你好啊，我係阿遠啊，係師友社嘅，我嚟租服裝㗎。你叫我權就得㗎啦。點解你揸住個鑊鏟嘅？哦，佢喺廚房度煮緊嘢。今晚咧劇組咧就團練太極班嗰啲男仔煮嘢好叻㗎。使乜講啊？團練？哦，係啊。咦，你不如今晚都留低同我哋一齊食團年飯啦。又好啊。爺爺，咁你有冇留低食團年飯啊？有啊，嗰晚劇團聚咗100幾人一齊食團年飯，又有節目表演、舞蹈、音樂、太極，哇，都唔知幾精彩啊！太極我都識啦。
後來就好笑啦，我擺咗個大烏龍啊！咩大烏龍啊？食完團年飯之後，阿權星攞咗煲好似糖水嘅嘢出嚟。權星，呢煲乜嘢嚟嘅咧？一定係杏仁糊啦，我試下味先。哎呀，唔識得㗎，係漿糊嚟㗎。咁大煲漿糊？今晚我哋團年啊嘛，所以咪煮一大煲漿糊。食完飯，我哋就會上街連街招嚟宣傳演出㗎啦。你哋好叻啊，咩都自己整。逼出嚟嘅，我哋嗰個時代根本就好窮，乜嘢都要自己整，道具、佈景、服裝，全部自己做，好齊心。後來我仲加入咗劇團，學埋舞台化妝添啊！你好叻啊！咁你同嫲嫲點開始㗎？因為一首歌。歌？乜事啊？東你點啊？我爸爸爭人錢，走咗佬啊！嚇！你阿爸走咗佬啊？咁你生活咪有問題咯？係啊，咁啊年租冇錢交。係咯，咩都冇，咩都有，淨係冇錢啫。唉，我哋呢度大部分唔係學生，就係初出茅廬，邊有錢啊？你話我哋仲有啲乜嘢啊？有啊，我哋有好多嘢比錢仲要珍貴啊！係乜嘢啊？我哋有互助有愛嘅心，有不屈不撓嘅精神，有賀愛藝術嘅火，呢啲就係遠東精神啊！咁你講得係好啱，但係唔可以當飯食喎。有辦法，我哋可以開個戶口，每人每月盡自己嘅能力，將啲零用錢放入去，唔幫多都幫少啊！我唔得㗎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幾好喎。係啦，好似之前我哋啲團員唔夠錢過年咁，我哋夾錢幫佢辦年貨咁啫。大家兄弟姊妹幫得梗係要幫㗎啦。係咯，正如我寫俾你嗰首歌。樹上有傳種百種愛，不要你傻在腦海，心中有千般百般恨，讓明月細的心內，如有心中百感生，不要追求人間前半愛，讓現全生世上常悲哀，別將愛關心人意換愛，讓我別知世上千萬載，就是山開天涯放異彩，世上有無限十的孤單與
錢，點解嘅？因為嫲嫲有骨氣咯。我哋嗰個年代，寧願冇錢都唔可以冇骨氣。嫲嫲寧願自己辛苦啲，都唔想連累我哋。嫲嫲好勤力工作，過咗一年升咗職，我哋都分翻晒啲錢啦。你哋咁好，點解後來劇團冇咗嘅？唉，人生無不散之筵席，感情唔可以當飯食嘅。我哋唔少團員為咗生活，放棄咗夢想，犧牲咗藝術。面對樓價同租金不斷咁加，劇團都維持唔到落去啦。其實都冇乜嘢好執㗎啦，嗰啲人私人資料銷毀佢咯。咁就結束咗啊！真係唔捨得。唉，時代唔同咗啦，人總係要向前望嘅。咁我哋以後咪要各散東西咯。世情變，人情在。就算劇團冇咗，就算我哋唔少團員為咗新回放嘅夢想，只要仲記住遠東精神，我哋一定可以再聚嘅。三年間新見，樹木共藝海，不斷求向上。願心向着理想，憑着自強堅定奮力自強，願東像星光，茫茫藝海照耀方向，願東如松下，永發綠葉無風霜，願東攜手一起努力，人人有愛使心更安，人人情願手足不計是非，他嘅貢獻心力發自願上，願東像星光，茫茫藝海照耀方向，願東如松下，永發綠葉無風霜，願東像春光，像火暖使大家歡暢。